Hello，大家好，我係爆狐啊。咁今次我想唱一個人就係呢個啦，傻貓幼稚啦。咁咧佢唔係惹到大家啦，係惹到我自己嘅。咁咧，我以為佢自己好囂張咁樣咯。你睇下呢個文字，勁囂張啦。咁我又諗緊佢呢個視頻咧係咪佢有冇經過嗰啲原片主嗰個同意先發上去啦？如果冇嘅話，我覺得佢應該係盜片㗎啦。咁咧佢特別之可惡嘅。咁佢喺呢度，咁錯咗 sorry。咁佢喺呢度咧，勁可惡咯！你睇呢度肥，唔該啦，我自己表面自己嘅身材都係由天上決定㗎。你有冇可能指定我瘦就瘦呢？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身材㗎嘛。佢以為佢自己乜嘢啊？宇宙下第一美女啊！佢話咁佢鬧我先咁多次。你睇下，我就回覆佢一番討厭啦，佢就話比較討厭，真傻㗎！佢7人訂閱喎，我41啦，真煩！你睇下，41訂閱，而且佢有冇睇我呢個新嘅簡介嘅？佢話呢個唔可以自己禁止話我肥胖，咁咧。佢真係做咗呢條嘢咯，咁咧我就要舉報佢啦。開始，我就要舉報啦。撳呢個，我教你哋點樣舉報，先撳佢嘅 channel 啦，之後撳3個圈圈啦，之後封鎖用戶，咁你就撳封鎖，咁樣就得啦。而且可以舉報佢嘅影片啦，舉報啦，撳佢呢度影片，撳暫停，撳呢個3個圈圈，咁就撳舉報啦。咁咧你就話侵犯權力咁樣 ，OK， 咁樣就得啦。如果佢侵犯咗你個頻道咧，即係好似我呢個鬼你咁樣啦，咁啊舉報，撳3個圈圈舉報，之後咧撳第3個呢個啦，或者呢個啦。我哋撳最後一個咁撳對我造成滋擾，如果對其他人造成啲嘢啦，就撳呢個啦。我哋舉報，咁舉報呢個啦，咁就 OK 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